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《寄給露露的包裹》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寄過包裹俾好朋友啊？裏邊會放啲咩嘅呢？裏面嘅嘢呢，會跟住包裹一齊去旅行，穿越彩虹，飛過天空。不如我哋睇下淘淘寄咗啲咩特別嘅包裹俾遠方嘅露露啦！打開你嘅小耳朵，一齊進入故事世界啦！我哋多謝作者吳宇哲。親愛嘅露露，好耐冇見啦！舊年夏天你借俾我嗰本故事書，我睇咗好多次啊！唔知道幾時先至會再見面，所以我寄咗一個包裹，將佢還返俾你。嗰本《貓咪的神奇旅行》真係太有趣啦！我從來都冇諗過貓都可以自己周圍去旅行。好希望有一日我都可以有自己嘅旅行去搵你玩啊！記得上次你話媽媽焗嘅餅乾係世界上最好食嘅。你一定好掛住餅乾嘅味道啦！我特別請媽媽焗多啲寄俾你食啊！依次仲有芝士味同朱古力口味嘅餅乾，你一定會鍾意㗎！記得趁新鮮，快啲食完啦！係啦，今年夏天婆婆嚟咗我哋屋企住咗1個禮拜，教我點樣去縫手巾。我喺上面繡咗幾粒星星送俾你。偷偷地話俾你知啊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寄包裹啊！我諗仲可以放啲咩喺包裹入邊一齊寄俾你呢？所以我穿咗2條手鏈，你同我一人1條。露露嘅係紫色，我嘅係橙色。就好似舊年夏天我哋一齊去咗海邊着嘅嗰件衫，露露嘅係紫色，我嘅係橙色。我真係好想快啲見到你呀！下次我哋再一齊玩啦！唔知道個包裹幾時會寄到呢？希望收到呢個包裹可以俾你一個大驚喜啦！想念你嘅好朋友淘淘上。親愛嘅淘淘，小餅乾似乎經歷咗一場精彩嘅冒險喎！多謝你寄俾我嘅包裹，真係令到我太驚喜啦！我好鍾意你送俾我嘅手鏈同手巾仔，仲有小餅乾啊！係呢，我哋幫小老鼠改個名叫做小餅乾好唔好啊？下次我哋見面時，你再教我縫星星啊！好想快啲見到你啊！想念你嘅露露同小餅乾上。故事就講完啦。竟然小老鼠偷偷地入咗去個包裹入面，仲偷食咗好多餅乾添。不過好彩淘淘寄俾露露嘅心意，露露全部都收到嘅。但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其實小老鼠係唔可以寄包裹㗎？有好多地方都係唔可以寄小動物嘅喎。例如好似日本，佢哋係禁止寄動物同埋植物嘅。英國呢，就唔可以帶啲易燃嘅物品喎，例如香水啦、指甲油，仲有電池、電芯都唔可以㗎。所以寄包裹之前，最好問下香港郵政嘅叔叔同姨姨，或者上佢哋嘅官網 Hong Kong Post 了解清楚，因為規則係會變㗎。如果你哋都有掛住同珍惜嘅人，即使分開兩地，都可以用心意同小行動聯繫彼此。好似寄包裹、寫信，同時都可以運用想像力，欣賞生活中嘅小驚喜細節，寫喺信入邊或者畫出嚟寄俾掛住嘅人㗎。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記得去撳訂閱嘅掣，仲有隔離嗰個小鈴鐺，當我一出新故事嘅時候就可以通知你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